咧我就要同我嘅好朋友見面啦。而家咧我就要去西鐵站嗰度啦，就要揾佢啦。而家咧，車廂里进食都是犯法的行为，违者法办。Hello，我有一个。Hi，我哋今日去邊度啊？去旺角去旺角去邊度啊？包咖啡。係咪玩貓啊？我哋今日在旺角啦，我哋要前往美孚嗰度轉荃灣線去旺角嘅 Urban 貓咖啡嗰度咧。我哋而家就係天水圍，而家就去咧呢個荃灣線咧，就搭車去旺角度。我哋去中環線嗰度，直接去旺角度。旺角啦，要到。前往沿途客站，左边的车门将会打开。Next station, Montfort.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Quinton line to. 旺角站嗰度。We are arrived at Montfort。我哋即將到達旺角啦。我哋咧就去 C 出口咧，就行去呢個亞皆老街嗰邊啦，然之後再去呢個貓咖啡啦。C 出口喺右邊嗰邊，可以行去嗰呢邊，然之後先返家啦。直擊 C 出口的我，呢個去爬石山啦。其實去 D 出口，呢個我哋可以坐扶手電梯啦，搭扶手電梯就可以上去呢個嘅亞皆老街嗰邊，就前往呢個貓咖啡啦。我哋再 D3出口嗰邊行。應該都可以去到嘅，相信我哋都可以去到貓咖啡。第一次去貓咖啡，同我嘅好朋友去。哦，要行樓梯啊？唔緊要，我哋好樂觀嘅，強身健體嘅我哋。一齊強身健體。哦，好快叫光明啦！亞皆老街啦，呢度就係亞皆老街啦。而家就我哋一直向前行，哇！有富豪雪糕啊！哇！Oh my god！ 一路向前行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嚟到兆萬中心啦，呢度。我哋而家就要過對面啦。兆萬中心我哋嚟啦，耶！貓咖啡啊！開放時間係12點。哦，係喎，咁真係要等啊！哦耶！呢個先係真正嘅門口。開放啦，開放啦 ！Urban 貓咖啡14樓，我哋嚟到 Urban 貓咖啡啦，我哋要12點半先可以。我哋係提前預約嘅12點半。我哋訂咗座啦，我哋要等到12點半先可以。呢度有訂座同冇訂座啦。
哋而家出邊等啦。我哋嚟到啲 Urban Mile Cafe 入邊啊，呢度有隻貓貓，我哋要掃單點樣食啦。如果中意貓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嚟呢度 Urban Mile Cafe 啦。好肚餓喎，我哋食嘢先啦。Oh my god！ 大家有隻貓坐咗我身上啊！係啊，佢係咪好中意我？佢叫咩名？我唔知佢叫咩名。睇唔到佢個名。係咩？坐身上。係啊。呢隻貓坐喺我身上已經好耐啦，佢嘅名叫薯條。呢度仲有其他貓啊，好可愛。呢個就係佢幫我影嘅即影即有。哇，好靚呢張，寫得好靚。呢隻貓望住我添啊！你嘢飲嚟啦。我嘅茉莉綠茶鮮奶嚟啦。有呢個綠茶粉啦，可能飲落去好飲咧。我而家咧嚟試下飲啦，可能要加佢先，好飲喎。呢個鮮奶，而家又嚟咗一個湯啦。我哋而家飲啦，我已經飲完碗湯啦，就烏冬就嚟啦。我而家要開餐啦，呢度有豆貓棒啦，有頭菇啦，要俾錢啊！不切試用或試玩啊，要俾錢啊 ！Oh my god！ 隻貓貓。呢度係好多貓，超多2 hours later. 而家你嚟咗呢間鋪頭影啦，呢度有啲頭飾啦。我哋就呢度就有佢嘅 IG， 呢度有佢 IG 啦。呢度幾多樓？算唔緊要，陣間先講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頭飾啦。我哋已經影完啦，成地都係頭飾。成地都係。呢度就係我哋兩個影嘅。耶！而家就嚟到405間鋪頭啦，我哋就頭先呢張特點相，呢度都有得影貼紙相。我哋要寫啲嘢，你寫啲咩啊？Cheese 噶，呢個我 IG，呢個係佢嘅 IG 啊。不要傷心，其實傷心。我哋暫時係寫，跟住仲有啲。呢個嘅先，好笑好笑。而家你要過去呢個星際城市嗰度行下啦。有啲咩啊？有相機。OK，耶！而家就嚟呢度行下啦。你想喺邊度影啊？呢度有啲相機啦。好多相機，就喺度睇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而家就去旺角中心啦，就揸3分鐘，我哋就可以行到旺角中心嗰邊啦。一直向前行就到啦。我哋嚟到呢個新之城嘅一個商場。嘢食嘅地方啦，而家就入去啦。裏邊有衫，
哦，睇來應該係嘢食㗎，真係嘢食喎！呢度有上去，我哋上去睇下先。上面睇下係咪旺角咯？我唔知係咪咧。呢度就係啲立食區啦。嚇？邊個？哦，係喎，呢度有嘢食。而家就喺呢間鋪頭度嗌嘢飲啦，我哋兩個就嗌咗杯特濃曲奇奶昔啦。睇落嚟都幾好味，喺度等緊，陣間你就落去就要嗌個嘢食啦。我哋兩個一模一樣嘅，耶！而家又要飲啦。我哋就嚟呢間鋪頭食嘢啦，我哋就嗌咗呢個小丸子啦，嗌咗薯條啦，同埋呢個炭燒雞肉串啦。好多嘢食喺呢度，我哋而家就等緊要食咧。我哋嘅嘢食終於嚟啦，薯條啦，仲有呢個，哇，好吸引嘅，耶！你就想先，而家食啦。我哋而家嚟到旺角熟食市場嗰度啦，我哋由電梯嗰度上嚟啦，入去啦。呢個裏面就有啲餐廳啦，呢個範圍係好大啊，超多人啊！呢個有啲海南雞啦，有泰魯味道啦。呢個總之好多嘢食啦。我兜咗一圈都係決定食呢間車仔麵啊，叫海都車仔麵茶餐廳啦。有呢啲嘢食，我哋而家等緊車仔麵啊。我嗌咗個芝士腸啦，有菜啦，有豬扒同埋紫菜啦，仲嗌咗杯凍檸茶啦。耶！即係45蚊啊！而家就開食啦。而家就嚟食嘢啦！我試下先。哦，俾你食先。仲有支凍檸茶啦。好人好人。好嘅。就坐265B 返去啦，今日玩得好攰啊！我嘅影片就到嚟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訂閱、like、comment、share 出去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